變動上面係冇喐過噶，外邊第二位係球王啦，俏郎中嘅第三、第四紅眼罩領創動力內欄，第五呢仲有夢幻進區啊，再變位置啦，有風雲啊，中檔移出嚟啦，紅衫就係威威父子，後啲嘅馬先見到傳承者掟出去大外檔噶，入正最後直路啦，新幹線走唔走得甩呢？擠嚟咗一個身位嘅，中間俏郎中追緊，外邊上緊領創動力，馬林中間威威父子捐窿捐啊上，外邊位置仲有風雲，最後百零米外邊係風雲，紅眼罩嗰隻領創動力。入邊大面龜俏郎中，再入邊威威父子上埋嚟，要影相，三匹馬相當接近，外邊數入去，風雲就大隻嘅藍眼罩，中間紅色頭罩大面箍係俏郎中，入邊黑色眼罩係威威父子，三隻馬平排到咁滯，要影相啊！第四名係領創動力啊！哇！呢場5班賽事好似真係風雲色變啊！成排馬一齊衝過終點，外邊贏個風雲。跑第二都影相，威威父子俏郎中第四名呢，咁好似明確啲啦，領創動力。入邊嗰兩隻鬥得好激烈，突然間啊黃雀在後風雲掟咗個稍闊彎，